早晨啊，而家時間係6:03。今日就去釣魚啦，咁就去香港釣嘅啫。咁去一個我好耐都冇去過嘅地方啦，就係港珠澳。見到好多人喺嗰邊釣到牛屎臘，所以我都去揾一揾，因為牛屎臘真係好好食。阿四，你成架車上嚟釣啊？唔係，有個不幸嘅消息，個 GoPro 都係壞壞地，買嘢好急，快啲！三文治喺邊咧？ Thank you， 唔該師兄。咪就係咁咯，開始食嘢，釣魚，攬翻個救生圈，冇嘢緊要得過條命啊！各位師兄師姐，而家就開粉啦。 今日3包粉、卷粉、視覺粉同埋速戰爆機3隻。好啊，開粉嗰啲細節我唔再講啦，因為之前拍片都有講過，大家可以睇返我以前啲片。 就係咁上下啦，猜到成型啦，一滴風都冇。咁我用最敏感嗰支孖鈴，有嘢嘅下邊係中啊！ 哇！油腩啊！哇！無敵啊！放流釣喎，呢啲可以。黃尾池。 滑仔一條，咩嚟㗎？咩啊？咩嚟㗎？烏頭啊？佬啊？花滑啦？滑定花滑啊？哇！啱啱好嘅啫，笑乸死！喂，細力啲啊！啊掉！ 扣晒啊嘛！喂，條魚咧？冇乜重量喎。講笑啫。哇！我養喺度啊！你幫我睇下夠唔夠長啊？
哇哇！喇叭，哎唔係喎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花滑啊，花滑啊！我個鬧經。我個鬧機喺後邊啦，啊！笑死！哦，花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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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！佢食得落喎呢條。你嗰條就嚟搞掂㗎咯喎！你嗰條大啲啲，真係半 cm 咁咯。哇！你啲朋友嚟啦！哇！點啊？一係咁吊池仔。哇！哎屌！屌！Your friend， 犀利啊！連續10條啊！可唔可以唔好咁啊？有冇第二樣嘢啊 ？Again 啊 ，again and again 啊！
哇！慳廉啊！黐線！唔通呢條係收工魚？好啊，除咗30-40條暗釘，得呢2條見得下人，就係咁多。